呢個係 InFace 嘅聲波潔面儀嘅第二代嚟嘅，呢個係好軟熟㗎，呢個係橫向嘅旋轉啊，高低運毛啊嚇，清潔各樣嘅死位咧都可以嘅，設有90秒嘅智能計時嘅功效，防止你過度嘅清潔。兩款插頭，呢個係更加再遠啲嘅，呢個就係一個呢個其實都好遠啦已經，呢個其實已經好遠，但係呢個更加遠咯。嗱，少少洗面膏。濕少少水啦，撳掣啦。嗱，我哋平時咪用手捽嘅，係啦，跟住你開咗佢先。我話俾你聽咧，你係唔會傷害到你個皮膚噶，好軟熟，係好舒服，一個掣搞掂啊吓。IPX7等級嘅防水啊，全身水洗，沖涼時候用都得啊，夠膽咁樣講，係咪好方便先？佢用一個聲波嘅震動技術嚟嘅，呢個唔係夾硬死轉死拆你啊。OK， 係啦，你喐又得，唔喐又得，你慢喐都得，唔使起勢咁喐又得。OK， 可以有效清除你面部嘅污垢、多餘嘅油脂、化妝品嘅殘留，清潔效果咧比你手洗啊乾淨4倍添啊！